圳，啱啱到咗深圳。好啦，我哋而家上車啦，拜拜。好啦，我哋啱啱落咗機。我啲水仲未飲啊！喺大陸先。好啦，我哋而家喺架車度。啊！喺條輸送帶度，陣間你去攞。睇下先。Gina， 最近慢慢做啦。咁會喺邊啊？幾多個？我哋而家喺邊啊？我哋而家喺機場啊！你錯啦！我哋而家喺邊啊？機場啊！哦，陣間喺邊啊？陣間去黃鶴樓。係啊，好啦，拜拜。Buy our tickets. Yeah. So all the students and our kids. So now I need to step in the car, and I need to step in the car to prove you are a student and go to buy our tickets. Okay. 没抽了。梁老师，梁老师要他们的卡吗？学生的卡。學生身份啊！哇，好靚喎！呢座嘢我哋陣間就去㗎啦。好啦，拜拜。都封啦。睇下 schedule 有成咩？係啊，去到5點啊。5點啊？好攰啊！要行好長條路先至到。好啦，到嗰度先要再講啦。但係而家真係好攰啊！而家食咩先？General Yue and once and visited our the yellow crane tower, and that time he made a wish and also 我以為功夫熊貓啊 to fight against the Jin that time the minority people, Jin people. That time the north side of China was conquered by the Jin dynasty. And our the General Yue and he's our 最大段路要行啊！ national hero. 呢個岳飛傻傻地嘅，佢隻馬好型啊！呢個應該唔係嚟嘅，應該係下個。入邊都幾靚喎。呢個唔係嚟嘅。影相啦！好啦，我哋到咗深圳機場。新家成收大麻。落到場。好靚仔啊你！點解Rowan咁靚仔嘅 ？Hello，哇，正啊！你打電話俾我。唔係嗰個人，我攞埋個相機出嚟先。你都有相機？咁當然啦。冇人黐我。俾你打電話俾我。馬仔，騎馬仔。騎咩馬仔啊？喺邊度騎啊？啲馬仔？騎啲馬仔。騎高仔。呢個咩嚟㗎咧？喂，你睇下啦。
喂 ，Hugo。係，我咧暫時嚟到呢度，拜拜。影機影。到啦！呢個係個鐘啊！行埋去睇下先，小心梯級。用呢嚿嘢。呢個鐘。小朋友都站下面去，注意安全。呀，真係到咗啦！太冷。哇！到咗啦！到咗啦，係有好長嘅路。車都到咗啦。行埋啲，再睇下先。行埋啲，行埋啲。我有好多啊！好屋企有好多獎牌。好大個。冇電啦，我呢個冇電啦，影唔到啦。 Yes, Kung Fu Panda 2，功夫熊貓2嗰個大廈喎。你睇咗功夫熊貓2未啊？我有睇，一早睇咗啦。唔明講咩？睇下先，好高效喎！行埋啲，睇下先。哇，好高啊！唔敢入去睇啊，好驚啊，真係。我哋而家喺個塔入邊，呢幅畫都幾靚。我哋啱啱喺呢度過機。好似嗰個咩咁要行幾多條路啊？使唔使嗰隻滑板整啊？ Another thing, I wanted to tell you why do local people go to the tower. That's our the yellow flame tower. So together here, so we can see this picture. Yeah, we can see here. So long time ago, and we must. 哇！真係呆咗啦！行咁樓梯行路，哇望下幾長呢個樓梯，跟住仲要翻到去嗰度。鐘，頭先呢個鐘係，嗰時影到我喺嗰度啊！我哋而家喺最高嘅塔啊，真係好驚啊！畏高症嘅 Hugo 有畏高症嘅喎，我冇㗎。你再話俾我。如果呢個冇轉咧，我成身。我好驚，我好驚啊！你啲童話故事，我好靚，但係唔知我哋想咩啊？Miracle Chain，好靚啊！呢個係最高嘅塔㗎啦，真係好驚啊！我有畏高症啊！ 啲嘢食好似好好味咁。睇下先，我哋飲咗汽水，我而家飲晒。點解啊？好正啊！頭先有薯條食喎。呢個薯條。我最驚就係以前，我之前想同班同學原本呢一碗咧就係蛋嚟嘅，但係俾我清晒啦。呢一個都係。食你啲嘢啦，黐啊佢。哦。嘛。我今日有冇得影相啊？有啊。我喺呢度食咗3碗飯
定啦 ，Rocco， 錄緊影㗎，好靚啊 ！Rocco， 你啲頭髮遮住晒啦。好啦，而家好舒服啊！超，你影我嘅中發大酒店啊，好大啊，超大。邊度啊？嗰度。中大酒店。新城嘅整緊嘅，就快整完晒啦。嗰度我覺得佢咧好靚喎。整我啦，我都好靚仔㗎。we can see this is the Hankou railway 都好 station. 靚仔㗎。 So in China, like my city is quite, I can say it's quite special because the river, the Yangtze River and the Han River. Han River is one of the longest tributary of the Yangtze River, and it divided the city into the three parts. One part and the name of the Han Yellow Crane Tower. Our Yellow Crane Tower was located in our district. And also we have the Hanyang district. So in China, the like the my city is really a special one. 我冇醫院嚟㗎。咁多海龍。中國公司啊！好啦，我哋而家喺選中心博物館啦，我哋又翻嚟呢度啦。好過嚟啊！Lauren，影 Lauren 啦。動作。我哋而家去緊邊度啊 ，Lauren？ 我哋而家去緊 VV 開車。邊度啊？超快㗎，即刻快到冇。唔理我啦。好啦，拜拜。好啦，我哋而家到孫中山嘅博物館啦。咁啫嘛。上面嗰個好似係孫中山嚟，我唔知啊。我要去影相啊，得唔得？可唔可以影相？孫中山嘅博物館。OK， 好似啊，呢度天咪天啊！好，好靚啊呢座嘢。而家係我哋最後一晚嘅酒店啦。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啦，呢度有得嘢，想煲熱水嚟飲。熱水又係咁嘅。一樣咁樣好似名。佢呢個就係負責花灑，而家佢就負責上邊呢一個嘅。好啦，嗰度。Chinas， 我哋陣間會去邊度啊？咩啊？我哋陣間會去邊度？我哋陣間去馬場咯。食午餐。呢個係冇去啲大陸嘅。望下我幾靚仔。你好靚仔咩？係啊，多謝。呢度長江啦，但係見唔到下面嗰度，太過暗啦，見唔到真係。點算咧？睇唔到。長江喺嗰度。好難睇，我都唔知。我幫咗阿 Mr。睇見唔到先。呢度寫住都好勁。應該就快見到。咁仲有咩字？雞唔雞蛋呢？冇啦。佢哋，你諗咗幾多個啊？佢諗咗好多個，你自己諗。我諗咗7個。Chinas，
哋而家喺農場，我哋而家去嗰個畫馬嗰個農場。而家咧，我哋喺度等緊啲車走，跟住我哋就行入去。跟住咧，我哋入邊有好多馬嘅，又話好啦，交翻俾Hugo 先啦，拜拜。而家喺農場，好啦，拜拜。我喺農場再整啦，好啦，拜拜。你咁快？可能嗰個牌你想點啊？嗰條繩啊？仲冇得影。哇！而家執馬啊！嗰隻馬最靚啊！我第一次見到咁靚嘅馬啊！頭先聽到有呢個人喺度騎馬，喺度咯聲，應該冇得意。哇，後來還是一匹馬。間都會繼續騎嘅，我哋而家到咗呢個馬場啦。想睇 Tom and Jerry。香的，那他们得意啊！好得意啊！跳入去裏邊啦！竟然 Mr. Lee 係揀嗰度，哎呀，我啲失望添。我想影馬，我想影。啱啱見到個雞，佢隻攞油啊！真㗎。好明顯係啦，你驚我唔信你咩？隻毛咧咁樣。見我有幾奇，一個又冇着褲。10秒啦，唔該。1、2。